大家好，今日咧我哋就一齊開箱喺福岡買嘅嘢。第一樣咧，我哋就先開呢個黑糖奶油脆餅啊。咁佢個 logo 咧係用咗一個黑色嘅喵喵嘅。咁呢間鋪頭咧就主打係用黑糖嚟製作一啲零食咁樣啦。點解我成日開極都開唔好嘅咧？佢一盒咧就係有6塊嘅。勁 Q 啊！你睇下，一打開咧，嗰陣黑糖嘅香味咧已經飄晒出嚟啦。咁佢就中間係黑糖 cream 啦，咁面頭咧就係黑糖嘅薄脆片啦，仲有啲杏仁水。嗰個薄脆片好脆啦，同埋因為佢係焗過噶嘛，咁所以有陣好似焦焦地嘅甜味啊。跟住咧，佢中間嗰個奶油咧好滑啦，亦都有一陣好香嘅黑糖味。對我嚟講咧，呢款脆餅係意外地好食噶。咁佢唔會好甜啦，同埋佢嗰個黑糖味咧係好有層次噶。本身咧，因為佢個盒咧勁 Q 啦，我有估過可能唔係咁好食咯。咁係成功改觀咗噶。第二樣咧，我哋就開呢個蘋果牛油小蛋糕啊。佢個盒咧已經係有一啲好似畫出嚟嘅蘋果咁樣啦，勁 Q 喎。每一次見到自己拆包裝啦，我都一額汗啊，真係有啲。咁佢入邊咧一盒就有2塊嘅。一打開咧，嗰陣蘋果啦同埋牛油嘅香味就湧晒出嚟啊！佢呢個金黃色嘅蘋果形狀勁可愛啊！咁食落去咧就有一陣蘋果嘅香味啦，同埋牛油嘅香味嘅。咁食落去就唔會話好甜啦，個蘋果味亦都唔假啦，牛油味亦都好濃。咁佢個蛋糕個 texture 咧就好鬆軟啦，好濕潤嘅。咁呢一間咧其實佢有唔同款式嘅禮盒啦，咁我覺得2個咁嘅禮盒裝送俾人係幾適合噶。第三樣咧，我哋而家就開呢個明太子薯片啊。佢揾咗咧水手嚟做嗰個封面啦，我覺得都幾符合呢個海鮮嘅主題喎。咁佢入邊咧一 set 就有3桶嘅，咁我覺得幾得意啊！你睇下佢係用薯片做帽添喎，咁佢成桶咧唔會話好大啦，咁拎上手我覺得有啲輕噶。佢咧就係嚟自博多中州嗰個美之明太子啊。你喺呢度撳落去咧，你就可以開到噶啦。咁但係咧，我有諗啦，如果我食唔晒嘅話，咁但係其實都幾難保存噶。我覺得真係份量有啲少喎。咁個明太子咧好薄弱啊，嗰個味，佢有微微嘅辣味嘅，但係薯粉咪比較重啲啦，有啲似品客薯片啊。我覺得呢個薯片咧真係有啲普通啊。如果你係抱住一個要食到好濃嘅明太子嘅話，我覺得呢個唔係一個適合嘅選擇咯。嚟到今集最後一件禮盒啦，咁我單獨咧買咗呢盒咧就係用福岡草莓整嘅蛋糕啦。咁咧，佢呢個蛋糕咧，嗰隻熊仔咧係會可以立體咁樣整出嚟嘅。你睇下佢一隻抱住士多啤梨嘅熊仔啊 ！OK， 要出動我哋私家碟啊！咁一打開咧，嗰陣士多啤梨嘅香味就飄咗出嚟啦。官網咧就顯示啦，佢就係用咗嚟自福岡嘅金黃草莓整嘅果凍啊。咁佢呢個位咧就係士多啤梨果凍啦。個蛋糕咧係層層分明嘅。嚟啦，我哋而家一齊整到呢隻士多啤梨熊出嚟啦！食落去咧個士多啤梨味都幾濃嘅。
果凍嘅部分呢，我覺得有啲似果凍同埋果醬之間咯，味道就酸酸甜甜啦。咁但可能因為我對佢嗰個期望有啲高啊，咁所以食落去反而我覺得有啲普通咯。蛋糕其實都幾濕潤嘅，個口感都幾有層次啦。不過稍微我覺得甜咗啲咯。另外呢，我就買咗一個3盒裝嘅，咁我打算就自留1盒啦，另外2盒就分俾 friend 嘅。有好多唔同語言嘅多謝個盒，因為呢一 set 咧係有3盒蛋糕嘅，咁分別就係原味啦、蜜糖味啦，同埋呢個番薯味嘅。因為我自己中意食番薯咯，咁所以我就留低咗番薯口味嘅。原來蛋糕嗰隻熊仔咧係同個盒嗰個咧係一模一樣嘅，一打開已經聞到嗰陣番薯味啊！咁佢同草莓嘅分別就係少咗果凍嗰一 part 啦。咁其實呢一款同上一盒都係一樣啦。咁嗰隻公仔咧係可以拎出嚟嘅，再次拯救熊熊出嚟。因為個番薯味都幾濃嘅，香精感唔係好重嘅。蛋糕好濕潤啊，好鬆軟啊，咁口感都有層次嘅，不過真係甜咗啲咯。咁番薯同埋士多啤梨比嘅話，咁我覺得番薯會好食啲嘅。咁可能因為我對士多啤梨嗰個期待感真係太高啦。總括嚟講呢，我最推薦其實都係黑糖脆餅啦，同埋蘋果小蛋糕嘅 CP 值最高啦，好食又唔貴喎，仲可以送埋禮添，幾好。多謝晒，今日就到呢度啦，拜拜。